週末想同家人鬆鬆，唔一定要飛嘅，留喺香港一樣可以玩得好寫意。今次不如跟住儀態旅行社帶大家去赤柱同石澳打卡啦，睇下眼前呢座氣勢十足嘅美利樓。佢係1846年維多利亞時期嘅建築，前身喺中環中銀大廈嗰個位，直到1998年先搬嚟赤柱重新組裝。你睇下呢啲維多利亞式石柱，經歷過2次世界大戰都仲咁穩陣。呢場建築史上面最浪漫嘅搬遷，絕對值得帶埋小朋友嚟欣賞下建築兼打卡啊！轉個彎，帶你去赤柱一個隱世角落，8間屋，呢8棟洪雅平房係以前專門為安置水上居民而起嘅。嚟到呢度，不妨慢落嚟，感受下嗰份遠離鬧市嘅古樸同平靜，影相真係一流㗎。離開赤柱，我哋去石澳，呢度有一排彩色繽紛嘅童話小屋，望落去心情即刻好晒，好治癒啊！仲有嗰條好出名嘅情人橋，藍天海浪配埋粉藍色嘅橋身，行喺上面，成個人都輕鬆晒。週末想享受慢活，揾返簡單嘅快樂嗎？跟住儀態一日遊就最啱，慳咗轉車嘅麻煩，輕輕鬆鬆咁，一家大細都玩得開心啲。